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拍呢一個單位咧，就位於北角嘅金豐大廈，咁就係全爆嘅單位嚟嘅。咁就咩都換過晒㗎啦，新門。咁就呢一個客人咧，因為講住喺12月頭入伙，咁裝修期咧就得2個半月嘅啫。咁就而家咧就係拆晒保護啦，做咗清潔，就俾客人入伙先嘅。嗱，咁廚櫃咧就未到嘅。咁就住就等入伙啦。嗱，咁廁所都未裝嘅，咁就清潔好晒咯。啲家具就裝好晒㗎啦。嗱，呢啲就現成床嚟嘅，咁就係廚房啲電器啦。咁就清好個牆俾佢入伙先啦。呢啲全部都新做啦，啲門。